今時今日，基督徒或者教會應該如何看待性話題呢？面對 LGBT 等議題，我哋又應該如何自處呢？嚟緊1連3集，我哋請嚟姚志鵬醫生同我哋講解下呢一系列嘅議題。唔講唔知，原來姚醫生學生年代係一名體育健將嚟嘅喎。我哋立即聽下佢講下年少時代嘅故事啊！即係我記得中學有4個校隊㗎，咁樣嚇，即係跑步有一個長跑啦、田徑隊啦、羽毛球隊啦、籃球隊啊嗰啲咁樣。咁即係打波多過打波跑步啊練習啦，多過翻屋企。屋企人食飯啊，咁我當佢哋7點幾8點有時先翻到屋企。咁即係嗰時中學好少㗎嘛，咁樣咯。咁但係就即係中意咗咯嚇。我記得尤其是中學嗰陣時好鬼精彩，係啊咁樣咯。即係跑步。特別係長跑啦，同埋咧就係籃球係最中意嘅。咁中意打籃球，因為嗰種有一種 teamwork 咯嚇，即係佢哋信任我啊，我又信任佢哋啊，大家識個 team 咁樣，好熱血嘅嗰陣時。長跑咧就係因為長啊嗰個距離，咁即係令到你咧要有一種意志咧去完成佢啊，令到我有一種嗰種意志嗰啲培訓咯嚇，即係好似行一步就會近一個終點一步，即係我成日都係咁樣諗嘅嚇，即係好辛苦嘅嚇。以前我跑長跑嘅時候咧，就跑得好嘅時候咧，係有一個比賽係上山嘅，咁係鯉魚門度假村由底嗰度咧跑上山，然後跑翻落嚟。上山係我特別嘅強項，但係都係要捱嘅。咁但係咧就喺度諗下啊，一步一步咁上去嘅時候咧，就應該會完啦咁樣嚇，即係近個終點一步嚇，即係距離嗰個目標近一步咯。咁所以其實呢兩樣運動都係即係裏邊學到嘢啦，同埋其實我自己好中意玩嘅嘢咯。中3嘅時候咧就信主嘅咁樣咯，咁嗰陣時都係正值自己運動，即係叫做係都比較即係好密集啊、好高峰嗰段時間咯。咁翻去教會咁樣，咁就好多人會話啦，咁咧信仰都有啲道路咧都係難行㗎咁樣嚇。咁咧我就嗰陣時我好有畫面嘅嚇，即係我就嗰陣時覺得咧信仰嘅道路好似有一個我要跑嘅比賽咁樣。咁我應該咧就係捱得過去嘅嚇，同埋咧其實我會即係最辛苦嘅都會過嘅咁樣咯，都會即係你行一步咧就應該會近個終點一步。信主會有好多唔同嘅即係誘惑試探啊，你話係咁等等啦，同埋人大咗嚇，即係而家都有自己嘅家庭啊，面對嘅嘢，咁其實都會生活上面有一定好多困難啦嚇，即係面對嚇，咁咪。咁樣會覺得係即係唔好認輸咯嚇，唔好放棄咯嚇。咁而家跑翻步咧，同以前嘅感覺好唔同啊，即係有啲陌生嘅咁樣咯。咁嗰種陌生嘅感覺，甚至乎有一段時間係令你唔係好想再喐咁樣嘅嚇。喂，以前我駕輕就熟嘅，點解我而家要喘氣嘅咧？咁樣嚇。咁後來我就即係同自己講咧，就話即係你放唔放棄自己嘅身體先？如果即係其實個身體仲可以俾到一啲嘢你嘅嚇。咁雖然可能係唔同咗嘅感覺，但係其實你唔放棄佢咧，佢應該再俾到啲嘢你咁樣咯。人大咗，當嘅能力啊，即係體能啊，甚至乎可能你嘅嘢，即係譬如你嘅要面對嘅一啲即係可能我嘅工作啊，或者等等嗰啲嘢，即係要面對一啲困難嘅時候，可能咦唔係咁駕輕就熟喎，唔係咁容易就過得到嘅嘢喎。我諗信仰都係喺呢度上面，即係好吻合咯嚇，即係俾我喺生活上面啊、信仰上面啊。咁我都感恩，其實喺運動上面，我好細個嘅時候已經有呢個咁樣嘅啟發咁樣咯。咁所以我就都開心㗎，即係而家去到呢個咁嘅情況。人大咗屋企啦，有屋企有對仔女咁樣啦，咁都好想同佢哋互動嘅咁樣啦。咁對仔女就唔中意球類運動嘅嚇。咁佢哋就比較中意咧行山同埋跑步咯。咁我同個女咧會跑步嘅嚇。咁同個仔咧就會行山嘅。咁同佢哋一齊嘅時候咧會行山加跑步嘅。個大仔出咗世之後，咁到細女2年之後出世。咁咧我喺佢哋成長裏邊咧，咁都算係仲係年輕，咁都仲可以同佢哋去即係行山跑步咁樣。即係暫時嚟講，我都仲快過佢哋嘅咁樣咯嚇。咁我仔亦都好即係
我覺得啦，佢都有啲即係仰慕下爸爸咧，能夠係即係完成一個毅行啊嗰啲咁樣毅行者嘅活動啊等等，行100K 喎咁樣，咁佢都會覺得即係我都仲有啲嘢 head 住佢，或者仲有啲話題同佢傾，咁啊即係唔係冇晒嗰種角色位置咁樣咯。我都幾快係有呢個諗法嘅嚇，即係我諗相對而家同啲朋友啊講下嘅時候，佢可能都未知自己想做啲乜嘢，但係我諗我中意嗰時都幾想做，咁少少影響嘅，咁因為我舅父係醫生嚟嘅，咁我覺得即係嗰陣時我即係病啊發燒到死下嘅時候咧，就去嗰度就即係攞藥啊打針，咁又覺得個感覺好啲咁樣，咁即係覺得醫生都會俾人一啲舒服啊，即係解決佢嘅問題啊嗰啲咁樣嘅情況咯。咁所以咧就想做醫生咯。咁後來咧，因為我個人咧比較即係同人相處多啲嘅，即係中意同人相處多啲嘅。解決人嘅一啲嘅苦難啊、痛苦啊嗰啲係其實幾 OK 嘅。即係我自己嘅工作就係對人嘅工作多啲咯嚇。咁呢個係比較好快成型，咁慢慢又再確立就係自己成為醫生啊嗰啲咁樣嘅目標咯。其實性治療同讀醫咧就冇乜嘅關係嘅，咁係兩個嘅發展嚟嘅。咁我自己嘅專業係醫生啦，咁醫生都有唔同嘅專科嘅嚇。咁我係一個外科醫生，咁外科醫生咧就係做手術嗰啲嘅嚇。咁我處理係多啲係即係譬如乳癌啊、即係甲狀腺癌啊等等呢啲嘅手術咯嚇。咁都係用手術嘅方式咧去做治療嘅咁樣啦。即係我同太太結婚嘅時候咧，就喺教會裏邊咧就即係同牧師傾偈啦。咁牧師咧就即係我就諗住入去見牧師，咁佢梗係問你係咪即係矢志不渝啊？係咪諗住即係白頭到老啊？你點樣去即係愛老婆啊？咁你點樣相愛？會唔會出軌啊？等等嗰啲咁嘅嘢啦嚇。我以為佢會問呢啲啦，但係成個過程都冇。成個過程咧好快就完啦。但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同我哋講，佢見我嘅時候咧就話：你哋終於結婚啦嚇咁樣。我話係啊。咁嗱，你一個醫生，一個係社工。咁咧嗱，你哋第時結婚之後咧，就玩多啲花式咁樣，搞下多啲，玩多啲，然後咧就你哋第時咧就幫我哋教會咧就做一啲性生活嘅講座啦，咁樣嚇。咁佢話咧去做牧者，佢話好難咧即係牧者去講得咁放咁樣。咁咧就有專業嘅肢體咧，可以講翻專業嘅嘢咁樣。咁所以咧，佢嗰陣時咧嗰個嘅即係結婚嘅 interview 咧，就係其實係即係將呢個使命傳遞咗俾我哋咯嚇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就慢慢，我哋03年結婚嚇，慢慢咧就做啲學習啊等等。後來就再加埋一啲即係真係專業嘅性治療嘅培訓啦。05年度咧，我哋就喺教會裏邊咧開展咗即係一啲性生活嘅講座咁樣咯嚇，咁同埋會見一啲即係相關嘅即係性治療嘅個案咁樣咯。我同我太太咁樣做咧，就都為即係教會嘅呢個界別咧，或者基督教界咧嘅性治療咧，就開展咗一啲新氣象咯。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喺教會裏邊咧，都之前比較難講啲嚇，即係都好難去開口啊！即係你講性嘅議題係咪？哇！你衰過飯啊！即係好似好 negative 咯，即係好負面嗰啲形象咯。希望將啲專業咧帶入去嗰度，我哋亦都會講得輕鬆少少，同埋我哋係即係有少少專業形象啦，係即係除咗我哋性治療師之外，我哋仲有本身嘅 background 就係醫生啊、社工啊嗰啲咁比較容易啲有人接受得到嚇。咁所以弟兄姊妹如果有需要咧，就可以講得到。咁所以我哋喺呢幾年裏邊一路做下 education， 即係教育啦，一路咧就做下啲即係個別嘅個案嘅即係所謂輔導啦、性治療啦咁樣。其實性治療咧就係一個跨專業啲嘅範疇嘅，有心理有生理因素。譬如我哋咁講淨係講陽痿啦嚇，即係所謂嘅不舉啊啲咁，亦都有生理因素，譬如嗰啲血管唔好啊、嗰啲三高啊等等嗰啲，但係亦都有心理因素喎嚇。咁心理因素可能係即係冇興趣啊、創傷事件啊，係咪？即係等等呢啲嘅情況咯。其實如果唔係醫生嘅性治療師咧，咁佢哋就需要係排除一啲生理嘅因素。即係可能請醫生做一啲生理因素，請婦科醫生啊等等做一啲嘅檢查，咁然後咧就
進入，如果唔係一個生理因素，就進入一個心理因素嘅探究同埋同行輔導嗰裏邊咯嚇。咁而我哋喺性治療裏邊嘅咧，就係會接觸啲乜嘢咧？咁主要係如果係夫婦嘅，咁就係即係性功能障礙啦，我哋叫 sexual dysfunction 啦。咁另外就係喺其他嘅範疇，就係可能係性沉溺嘅輔導啦。即係被性侵犯嘅幸存者啦，即係可能佢哋細個時候被侵犯過，然後即係佢哋而家成長咗啦，咁有即係性生活喺關係上面等等嘅一啲嘅需要同行啦。咁亦都有一啲可能而家比較多啲，我哋都開始接觸或者都要去思考唔能夠迴避嘅問題，就係 LGBT 嘅議題啦。咁我諗呢啲都係即係喺性治療裏邊咧，我哋比較係即係在手係 hot hand 同埋咧 common 嘅問題咯。如果喺教會裏邊嘅場景咧，咁你都係講輔導啊，定係即係牧養啊，定係即係點樣同行啊咁樣？呢陣時都未必一定係講到話咩治療啊、輔導啊啲咁。當你去同人哋去有啲嘅即係同行嘅時候咧，其實就有陣時會發覺佢哋嘅故事係好有畫面啊，好感動嘅。有陣時都會咁樣嘅情況。而家我哋比較 hot hand 要處理嘅就係 LGBT 嘅議題咁樣啦嚇。咁可能佢係 gay lesbian 咁樣，但係其實佢喺我哋同佢同行嘅情況底下，佢念念不忘嘅都係主嘅十字架咯啊！即係佢其實大致上可以擺低就即係輕輕鬆鬆過佢人生咁樣，但係佢始終都擺唔低嘅嚇，因為主耶穌係佢安心立命嘅嗰個生命嘅源頭嚟嘅嚇，佢冇諗過要放低嘅，佢只係諗住點樣去即係就算佢 struggle 都好咧嚇，就算佢真係覺得好大嘅即係困難都好咧，咁其實佢都想經歷嘅咁樣咯。其實佢哋可以好簡單咯，但係佢哋選咗一個即係可能好困難，但係都仍然行嘅路咯，背佢十字架咁樣咯嚇。咁呢啲故事就其實好感動嘅嚇。咁你原來發覺咧，其實好簡單，就係所謂關係啊，所謂性啊嗰啲咁樣，或者咩輔導都冇乜特別，即係好叻嘅地方，只係我哋就係將一啲本應該相愛嘅人咧。佢哋好好相愛就得㗎啦嚇，令到佢哋可以有啲方法，令佢哋有一啲嘅溝通，令到佢哋可以好好相愛，咁就已經好足夠咯。你見到啲即係人可以好好相愛咧，咁就即係呢啲係我嘅感動，亦都係我嘅使命咁樣咯。咁見得到呢啲就即係好舒服咯，感覺即係覺得啊自己又見證到佢哋，覺得自己做到啲嘢，亦都坦白講，亦都反映翻自己嘅婚姻啊，自己嘅關係裏邊。其實把心一橫，自己就係有機會係佢哋啦，係咪？個個都有機會㗎，係咪？咁就係從佢哋嘅故事裏邊有感動啦，係咪？所以我成日都有時都會講笑咁講嘅。老婆，我今日見完一個 case， 咁咧我就要翻去咧就好好錫你一啖咁樣嚇，即係或者好好咁樣即係攬下你咁樣。所以我而家都好中意係做一啲即係輔導嘅個案啊嚇，即係特別係性治療嗰啲冇乜人。即係咁去掂啊，或者理啊，或者冇乜心去理嘅一啲嘅弟兄姊妹啊，佢哋嘅情況啊嗰啲。因為我哋啲年青人如果要學習呢樣嘢，除咗係上堂聽嗰啲極其無聊講呢個位做啲乜嘢之外咧，其實冇乜嘢學噶嘛。你又唔能夠突然之間去實踐啊。姚醫想問下咧，其實破處咧，其實係咪代表成熟一啲啊嗰啲？性呢樣嘢係要隨住你嘅經驗而去學習，變得更加美好。咁但係點睇婚前性行為咧？咁究竟佢係咪真係一定要去到婚姻裏邊嘅話咧？咁我只能夠喺呢度去